今日咧，水星正式由白羊座轉入金牛座啦。咁人際關係嘅溝通方面咧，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嘅。大家好，我係美國。咁今日咧就係講占星嘅。頭先講咗啦，水星會喺今日嘅白羊座轉入金牛座嘅。雖然水星都係轉星座，不過佢依然都係同海龍星合相嘅。好啦，講翻之前發生咩事啦。喺人際關係嗰方面嚟講咧，水星係溝通啊、思考方式嗰方面嘅嘢嚟嘅。而白羊座咯係啲純真啊、直率啊、衝動啊同埋熱情嘅。而海龍星咧係講緊啲創傷啊、療愈啊各方面嘅嘢。呢三樣嘢加加埋埋咧，喺嗰段時間咧係好容易會因為啲言語嘅誤會造成創傷嘅，尤其是轉星座呢幾日喺人際關係嗰度咧可能會有啲衝突，而令到有人受傷嘅。無論係嘈交又好，或者嚴重到分手又好、絕交又好，都容易發生嘅。嗱，好典型嘅例子就係話，我講真話啫，你做乜要嬲啫？又或者係我都冇惡意嘅，你做乜咁玻璃心啊？如果聽到呢啲說話，其實都幾 hurt 嘅。水星轉入金牛座咁又點呢？即係話喺溝通方面會變得務實啲啦，有啲顧慮啦，好多時都係選擇唔講嘢添。對比起白羊座係相差好遠嘅。嗱，舉個例子，佢可能會同人講，我其實好多嘢都講唔出口啊，又或者係我唔想你唔舒服啊，所以唔講咯。即係呢啲就係水星金牛會講嘅嘢啦。不過有個唔好處咧，佢收收埋埋乜都唔講咧，谷住咧，受傷嘅反而係自己咯，而唔係人哋咯。嗱，總括而言，水星白羊通常傷嘅都係對方，然後到自己啦。然後水星金牛咧傷嘅通常都係自己咯。其實好蝕底嘅，啲情緒積積埋埋啦，可能會容易抑鬱啦。咁如果有問題嘅話，其實都可以揾我做頌缽療癒嘅。如果有啲乜嘢喺面對面係講唔出口嘅，咁咪 WhatsApp 咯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講啦，拜拜。